佢中意嘅食物係除咗甜嘢之外，佢咩都中意食嘅。啊！我諗我同佢都係冇可能噶啦。戀愛嘅心，阿玲要表白。最新嘅動物占卜法？係啊，聽講呢種占卜法係好準噶喎。係咪真噶？咁啊真係幾得意喎！美柔，我想試下睇下準唔準啊！好啦，係咁，我開始問問題啦。而家要你去男朋友身處嘅荒島度尋寶。如果要你變成一隻動物，你會變做一隻咩動物冒險咧？如果係我咧，我諗我會變一隻識得飛嘅禿鷹去啦。我就會變一隻鼴鼠。你變鼴鼠？喂，呢個係咩嘅心理測驗嚟個？係測下你有冇戀愛運㗎。嚇？而家就睇秀蘭嘅答案先。你係揀咗變做禿鷹，你係好自我唔理人點諗嘅，會夾硬嚟，甚至會失控，所以戀愛運係麻麻。你要冷靜為對方諗下，咁樣戀愛運先會好啲㗎。好準啊！我話完全唔準啊，根本就喺度亂咁噏嘅。又真係幾準啊幾準㗎？係咁揀鼴鼠咧？鼴鼠嘅性格消極又退縮，唔將自己嘅內心表露出嚟，成日都係自己一個人去面對所發生嘅事。你陰沉嘅性格係好難感動到對方，所以你嘅戀愛運指數會係負數。如果可以嘅話，你要盡量將內心嘅說話轉化成言語。呢度講你嘅性格又幾準喎。係咁，你自己又點啊？美柔，我就揀咗隻貓，雖然性格係比較任性，好彩你識得向對方詐嬌，你嘅戀愛運都算唔錯。哎呀，呢個占卜方法真係好準啊！我同大和實會好幸福㗎，講到詐嬌，你就梗係最拿手啦。吓？係咩？嗱，你睇下咩嚟㗎？我上次送咗個風鈴俾大和，佢又送咗條電話繩俾我啊！大佬又會送啲細路仔禮物俾你都有嘅。阿玲啊，你話啦。好陰沉嘅性格。阿玲啊，呢個係普通心理測驗嚟嘅啫。冇錯，係啊，阿玲。或者月翻嚟佢咁啱又中意一啲性格陰沉嘅人都唔定呢。原來我真係一個性格陰沉嘅人嚟。Oh my god！點解小蘭對戀愛一啲都唔了解㗎？所謂戀事，意思係戀愛事情咁解，係南妹嘅省略語嚟。袁天，係。平山，係。星野，喂，星野。係。星野同學，你嘅考試成績非常好喎。多謝老師你嘅讚賞。唔係啊嘛？係咪真㗎？我有第5級。真嘅？乜原來體育科啊？唔怪之得啦。切，唔好咁高興啦，咁起碼都有一科第5級啊。對唔住咯，小蘭。不過其他嘅科目好多鴨仔易排晒喺成績表度喎。OK， 冇所謂，我秀蘭乜嘢都可以逆來順受，呢個係蘭妹嘅守則嚟啊！哎呀，考得咁差，你仲笑得出嘅？雖然全部都係第2級，但係都唔使死啊嘛。咁就梗係唔使死㗎，但係隨時會留班喎。如果真係升唔到班嘅，最多我咪做你哋嘅後輩咯。張琪前輩、星野前輩，以後請兩位多多指教。有你哋幫我手，咁咪掂啦。哎呀！我而家宣布邊啲同學喺暑假翻嚟參加強制性特別補習班，淨係秀蘭一個啊！總之一諗起聽日開始放暑假咧，我就笑到合唔埋口啦。唉，我哋班得你一個要翻補習班咋，你仲笑得出？就算唔開心都無補於事噶啦，聽日有事咪聽日先算啦。雪谷啲辣妹啊，根本都冇腦噶，你話係咪啊？哎呀，又話你個麻尾，難得我而家心情咁靚，你唔好影響我啊吓！咩話？呢句說話應該我講至啱啊！同你喺埋一個車廂度啊，空氣都渾濁啲嘅。你講咩啊？豈有此理啊！算啦，今日我唔想同你隻冇腦嘅馬騮乸交手啊！馬騮乸？哎呀！唔
該你呢隻馬騮乸快啲翻去馬騮山啦！本小姐今日唔得閒，我要化個靚妝去做雜誌訪問。做咩？呢個衰人你做乜嘢啊？走啦！你哋咪走啊！係㗎，本雜誌有麻美嘅訪問啊！睇真下先，今日嘅麻美係一位帶領沙灘裝潮流嘅辣妹。俾人讚自己可愛嗰陣，麻美佢仲覺得怕醜。呢個人真係虛偽㗎喎。咩話？話佢最近嘅興趣係做義工同埋睇書。呢個真係大話嚟㗎！本集俾我哋睇真㗎。秀蘭話你講嘢啊，佢嘅意思係話人講大話咁解啊。吓？係你哋？嗨，大王你好嘛？打攪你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究竟要我講幾多次㗎？呢一度唔係俾你哋嚟玩㗎。我哋知道啊，係派出所啊嘛。冇錯，啱啊。喂，我要講嘅唔係呢樣㗎。大王啊，外面係咪好熱啊？嗱。哦，thank you。點啊？係咪好好味咧？係我特製嘅果汁啊！搖豆杯啊，唔該。總之派出所唔係俾你哋玩㗎。喺度齋托傾。咦，你喺度啊，小蘭？喂，第二位，係咪請我食嘢啊？我嚟呢度揾你咧，係有第啲事嘅。呢個週末你得唔得閒咁呢？都得嘅，咩事啊？噔，係咪免費食雪糕嘅贈券啊？唔係雪糕嘅贈券嚟㗎。哇，係現代世界嘅贈券嚟㗎喎。哇，就係台場嗰個超巨型嘅遊戲中心啊！好啊，一齊去啊！真嘅，好嘢啊！咁樣嘅話，我終於可以同小蘭兩個一齊拍緊拖啦！好啦，大家一齊盡情玩拖吧！耶！好啦，一於決定星期六一齊去啦。OK。我都話派出所唔係玩嘅地方啦。喂，你都同我哋一齊去啊？吓？我唔去得喎，嗰日我要返工啊。吓？對唔住啊，美柔。諗住你可以一齊去，俾我哋美好嘅回憶添。喂，月翻日你係咪一齊去㗎？我唔得閒喎。點解啊？乜你咁唔合群㗎？冇，我呢個星期六咧要返兼職啊嘛。係兼職嚟啫嘛，就算唔返都唔怕啦。我最怕去啲人多嘅地方㗎啦。喂，阿麗啊！喂，月翻嚟！喂，你咪走住啊！月翻嚟！切，成日掛住兼職，冇啲情趣。Hello，八公響，係送俾你嘅禮物啊 ，my friend，戴咗呢頂帽就唔使怕中暑噶啦。真係超好味啊！係唔係呀？我都話咗要帶你嚟食一次噶啦。呢隻咁嘅馬騮啊，我真係羨慕佢啊！阿玲，吓？你做咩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啱諗緊嘢啊。喺派出所出嚟嗰陣，你已經心神恍惚噶啦。你係中意人哋嘅，咪坦坦白白咁向佢表白你嘅心意咯。吓？中意佢係邊個啊？係月番同學啊。哦，係佢啊。咁你係咪好中意月番嚟啊，阿玲？其實我阿玲，佢份人就係咁做，咩都揸唔定主意嘅。我同佢講清楚，咁咪唔使煩啦。月番同學。每年到夏天係青少年嘅危險期，係一個最容易跌入危險陷阱嘅季節，所以我要向你哋幫我哋仇家嘅家訓。幫我哋仇家嘅家訓。終於都嚟咗啦！今年嘅夏天。終於都嚟咗啦！今年嘅夏但係天。我哋絕對唔可以大意㗎。但係我哋絕對係唔可以大意㗎。身為家姐嘅係有責任照顧一個可愛嘅細妹㗎。身為家姐嘅係有責任照顧一個可愛嘅細妹。好啦，咁你就帶個妹去台場嗰度玩。咩話？我哋就帶個妹去台場度玩啦。老豆啊！喂，你嘅消息已經泄漏咗啦。
就喺呢個星期六，你會同啲朋友去台場嗰度玩，係咪啊，秀蘭？邊個講呢件事你聽㗎？任何事都唔可以瞞過我哋中學生警員嘅搜查網嘅。既然俾我哋查出你今次嘅行動，不如帶埋我同康人一齊去呢？咩話？講起台場呢一笪地方，我就會諗起奔跑啦台場刑警呢個節目。提起個劇集咧，我就諗起主角工藤，我可能會喺嗰度見到佢㗎。哇！台場㗎，我要去台場㗎，我就快可以見到我。嗰度台場刑警咪好似係一套電視劇嚟嘅。我要同我偶像工藤。喂，女一號，你唔好破壞呢個少女嘅夢想。你講咩少女嘅夢想啊？係老豆你唔想留喺屋企睇住阿妹佢啫嘛。總之，我就一定唔會帶佢去台場嗰度玩嘅。我要同工藤刑警一齊唱中學生警員首主題曲啦！好嘢啊！激氣啊！嘥爺專係搞啲麻煩嘢出嚟嘅。使乜煩啫？你咪帶埋佢去咯。點可以帶佢去喎？咁難得至同你哋一齊玩，仲帶埋個妹去左手左腳啊！嚟知啦！不過今日嘅天氣又幾好喎，阿玲唔班補習社同埋我哋去玩咁就好啦。冇錯係啊。啊，睇補習我諗起，你唔係今日開始嘅咩？吓？開始咩啊？補習啊，學校嘅特別補習班啊。吓？你唔記得咗啊？係啦，我完全唔記得㗎。計呢條二次方程式咧，其實係有兩個方法㗎喎。首先呢，就係解開小括號嘅難題，然後再計其他部分。你真係煩啊！既然係咁中意佢嘅話，不如就直接向佢表白啦。秀蘭，你話我聽而家幾點鐘？唔係啊，你聽我解釋先啦。當我送出門口嗰陣，放喺門口嗰個黑熊公仔忽然間要生 BB 喎，於是我咪諗住帶佢去睇醫生咯。點知喺半路俾一隻飛行物體捉咗上天喎，上到去之後仲神奇，原來喺上面嗰個外星人係產科醫生嚟㗎。你咪再亂咁噏啦！好啦，快啲老實同我講，你點解遲到啊？咪去咗游水咯。唉，激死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你要翻嚟補習？如果你嘅成績冇進步嘅，就要留班噶啦。算啦，老師，而家暑假啱啱先開始啫嘛，就算補少一日半日習都冇所謂啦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咪走啊！你個反個學生，我未教訓你咪走啊！喂，我唔得啊！你咪衰咁樣喎，邊度有人會對客人講出門口㗎？我鋪頭，你哋幾個根本就唔係幫襯嘅，唔好阻住我做生意啊！快走啊！我哋根本都冇阻到你啊！而且鋪頭根本就冇人客喺度，講嘢走個會冇人㗎。你咁樣做生意啊，唔怪得冇人幫。收聲啊！你哋即刻消失啦！激死啊！呢班死妹釘啊，日日都走嚟交交陣㗎。喂，阿麗啊，你咁受女仔歡迎都幾煩㗎。好對唔住啊！算啦，都唔關你事嘅。好似你啲咁樣嘅男仔，好少會咁勤力做嘢㗎，而且又咁熟唱片啲嘢喎，我都多得你嚟幫我手就真。多謝。哦，係啦，今晚你得唔得閒啊？啊？哦，有間會所嘅 DJ 忽然間話病咗唔返得工喎，想話揾個人今晚幫你打碟。哦，咁好啊，我就替佢啊。真嘅？咁我就即刻聯絡人哋啦。歡迎光臨啊！嘉玲？我想買呢一張啊。啊，你買呢張啊？係啊。你屋企有舊式嘅唱機咩？冇㗎。係咁，你又買嘅？你唔好理我啦。其實係因為咁噶，我係有啲嘢想同你講噶。啊？咩啊？係啊，都係冇嘢啦。
我始終都係冇勇氣開聲啊！我係個性格陰沉嘅人。係啊，係阿玲。係小蘭。你做咩啊？你今日唔係返補習社嘅咩？係啊，我係去補習㗎，行咗過嚟啫嘛。你行嚟呢邊揾月翻嚟呀？吓？你講乜嘢？我行嚟呢邊唔係諗住揾月翻同學㗎，我行嚟呢度附近買衫啫嘛。隻唱片可以着嘅咩？張唱片？對唔住，我講咗大話。咁你終於都冇同佢講啊？真係啊，乜你咁鬼冇用㗎？因為我唔係一隻禿鷹嚟嘛，我只係一隻鼴鼠。阿玲，你話我知你係咪好中意月翻嚟？係咪想同佢一齊啊？我係。既然真係想嘅話，就快啲向佢表白心意啦，唔係俾人搶咗㗎啦。我都知，但係你攞啲勇氣出嚟啦，唔使驚㗎，仲有我哋喺背後支持你㗎喎。係咪真㗎？你哋會喺我背後支持我？你唔使擔心喎，阿玲，我哋係好朋友嚟㗎嘛。小蘭，冇錯啦，我哋全部都會支持你㗎。係啊，爭取啦！你要加油啊，阿玲。咁多位，好多謝你哋。你以後唔好再做埋啲咁嘅傻事啦。你咪走！乜你唔係諗住要拘捕我嘅咩？記住啊，唔好再令個女咁傷心啊，知唔知？工藤刑警。就咁樣，呢件案終於都完結啦。但係咁亦係代表一件新案件將會展開調查。台場警署特別好感人啊！睇到我忍唔住喊啊！工藤刑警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啊！希望聽日可以喺台場見到你啊！雖然第二位佢同我講一定可以帶到佢嚟啊，但係月番同學聽日係咪真係會嚟呢？而且佢聽日又要去做兼職，算啦，就算佢聽日唔嚟都唔緊要啦，我都唔係咁心急向佢表白嘅啫。係小蘭打嚟喎。阿偉，阿玲，講個好消息你聽啊！月番嚟話聽日會去台場啊！我哋聽日一定支持你㗎，記住攞啲勇氣出嚟向佢表白啊！係咁啦。喂，小蘭，等陣啦！喂，小蘭，咁點算好啊？如果我帶埋沙爺佢哋嚟，我就唔可以盡情享受呢一個假期嘅啦。喂，月番嚟乜咁早嚟嘅？你又咁早嘅？你好少會喺約定時間前喺約定地點出現嘅喎。我咁早嚟係有件事想同你商量噶。係咩事啊？我想問你，你覺得阿玲佢好唔好啊？阿玲佢對你嘅心意，你應該好清楚嘅喎。哦，係咁又點呢？雖然阿玲佢份人有時係唔多出聲，咩事都擺喺心度唔講出嚟，不過佢中意咗樣嘢嗰陣就會死心塌地嘅。其實你可以話係阿玲嘅初戀對象嚟噶。所以你要算啦，總之一句講晒，阿玲佢嘅事就拜託你啦，月番嚟。阿玲真係唔錯噶。其實我都唔知應該點講好。等咗好耐啦。Good morning，小蘭。早晨啊，小蘭。早晨。小蘭，點解今日你會咁早嘅？冇嘢啊，我因為心情太興奮，早起身咪早啲嚟咯。喂，阿玲，你記住同佢講清楚啊。好啦，我哋出發去台場啦。好。喂，阿玲，點解你唔坐埋去月番嚟身邊啫？但係已經到緊嗰度啦！哇！我哋終於到咗台場啦！真係到咗啊！
見到個大摩天輪就知道啦。哇！點解你哋兩個會喺度嘅？姐姐啊，都叫你唔好睇小中學生警員嘅啦。冇錯啊，秀蘭前輩。夕闇に染まった街に忍び寄る影。你哋唔好唱啊！啦啦啦啦啦！我哋係初中嘅警員。我硬係覺得今日玩得特別開心咁嘅。冇錯啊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，鼴鼠！